你老公會唔會同你出樣？我老公啊，你咁樣問之前，你冇了解過我家庭狀況，咁接我單身咧？哦，咁啊傻嘅，係，好犀利啊！佢絕對係直播間啊，冇人講得贏佢，發唔發覺？我哋係Just House 婚紗禮服嘅創始人啦。咁我哋其實唔單止係呢一個嘅，咁我哋仲有化妝助理團隊啦，咁我哋仲有品牌代理嘅渠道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嘅帳號嘅。咁你哋而家主打嘅營收喺邊個位啊？本來我 Just House 就係婚紗同埋化妝都有做嘅啦。係，咁就呢兩個咯，係嘛？好嗱，咁你做婚紗，你而家啲牌子點樣嚟嘅？都係加盟嘅。我代理㗎。代理嘅。係啊。係咪即係獨家咁講法？我而家擁有係全佛山即係高端嘅婚紗品牌線，我而家手上嘅牌子係最多嘅。佛山都最多嘅。係，我哋一簽就全佛山簽㗎啦。OK，即係禪城想要都要嚟揾你嘅。要唔到，係。好嘅。係。明白啦。咁就主打婚紗咯，主打靚啦，主打美啦。好，咁我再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哋認為而家你哋鑊下最緊要係人介紹啊，定係你嗰個場當時候佢有震撼感？即係話大家嚟到場都有震撼感嘅，轉介紹佔比比較多，因為我哋做咗10年。所以你係做圈子生意，所以我可以拍多啲你嘅圈子。你今日去採訪邊個老闆娘，今日去邊個探邊個老闆娘，呢啲你可以做。你俾全順德都知道你識好多老闆娘，將老闆娘介紹。好難嘅，人哋單人出。所以我同你講，好多出鏡嘅老闆佢會有心魔，我解釋下個心魔，佢會覺得我真係連面都唔要啦，我要出鏡，我要幫手咁樣。實際上唔係嘅，喺我哋作為一般人嘅角度，你諗諗，你嘅同行做得好，你唔會覺得佢連面都唔要，你會覺得佢喺度發光發亮。係你自己嘅心魔覺得，哎呀，連面都唔要啦，我都要出鏡啊咁嘅。實際上我哋作為一般人，譬如你哋譬如見到我都唔覺得我話好冇面啦，即係覺得Sam喺度做緊呢件事冇問題。所以其實係你要做起咗，佢會覺得好好玩。你要令到呢個周邊嘅人跟住你嗰個漩渦走，你就會衝出嚟。短視頻就係咁。